Zeta 係咩 ？Zeta 其實係線緣嘅意思嘅。佢依家就話個 Zeta 嘅個角度呢個 angle 減少咗60%嘅，呢隻中間呢隻角。咁然後佢就話，但係個 radius 個半徑，嗱半徑我諗大家知咩嚟嘅？呢啲就係半徑啦。嗱你個 Zeta 係一個大圓形，斬開咗一忽好似個 pizza 咁嘅，咁呢條就係半徑。嗰個 radius 就反而係增加咗 k%， 嗱即係都係啦，你唔知增加幾多%嘅。咁佢就話咧當我呢樣嘢減少，呢樣嘢增加咧，嗰個嘅 arc length 嘅長度係會 remain unchanged 嘅，維持不變。咁咩叫 arc length 啫？嗱呢條你要做到就一定要知道 arc length 嘅公式嘅。arc length 係咩意思 ？arc length 係講緊呢條線嘅長度，就叫 arc length，即係一個圓形。你而家斬咗個 pizza 落嚟，你嘅邊位咧嘅範圍即係幾長，咁就係咁啦。咁佢就係呢個範圍係冇變過個長度，就係咁。咁佢就問你到底呢個咁到底增加咗幾多 percent 咧？佢叫你計個 K 啊嘛，因為你唔知增加幾多 percent 嘅，咁就係咁啦。嗱呢一條其實你可以照用我頭先教嘅方法去做嘅，即係如果你話想用一個快嘅方法去計。咁點計法咧？就係你切一啲度數啦。嗱，呢啲全部唔知幾多嘅，全部唔知幾多。咁你咪切一啲未知數咯。都係，如果你切個角度嚟100度 ，radius 100cm 唔知算唔算？嗱咁有咩事發生咧？嗱咁你就可以計一計佢個 arc length 去等於翻佢，你就揾到嗰個到底係即係到底幾多啦。咁 arc length 嘅公式係咩 ？arc length 係 2πr theta 除360。咁因為 arc length 係計呢條線長度嘛，其實係嚟自圓形嘅圓周嘅 circumference。一個圓形嘅圓周 circumference 就係 2πr。咁乘翻呢個比例咧，咁就係 arc length 嘅長度啊。咁所以呢個係就係條公式。好，咁如果我用呢條公式咧，呢條公式咁我啱啱都講過啊。我作咗啲度數噶嘛。咁我計一計 original 原本係幾多咧？原本就應該係 2π100cm， 即係100度咁樣啦，不過360。咁呢個就係原本啦。咁樣你係用呢個方法做嘅。好啦，咁你話咁新嘅咧，新嘅咧就應該係 2πr。嗱 r 你唔知幾多㗎，但係呢個你我都唔知幾多。咁你當呢個叫做 r new， 即係你唔知幾多。咁你作住一個新嘅未知數先。咁然後度數咧，咁度數幾多啊？嗱，度數你係知嘅，因為你原本100度咧，你而家減少咗60%，咁個度數就40度嘅。好，咁你依家咧有條咁嘅方程，咁點解會等於佢咧？因為佢話 remain unchanged 啊嘛，呢兩嚿嘢應該要相同嘅，你冇變過嘅，整體冇變過嘅。好，呢啲要約晒，呢啲要約咗啊，約咗。咁你會剩翻啲咩？就會剩翻100乘100，呢度就會40R。好，咁由此你就計到 R 㗎啦，即係新嘅 R。新嘅 R 咧，你就發覺個答案咧就係250。好，咁即係咩意思咧？意思就係代表住依家如果我呢個度數減少咗60%，即係變咗40度，我個 R 要變成幾多咧？我先至會唔變呢啲舊嘢，就要變成250。嗱，你原本100，因為你切佢100啊嘛。你而家變咗250喎，咁個答案係咩？答案就係 D 啦。咁點解答案會係 D？咁因為你原本係100啊嘛，你而家250啊嘛，咁你即係代表咗你係增加咗150。佢而家 K 咧係1加 K 個 percent， 即係你增加幾多 percent 咧？咪就係增加咗150%。咁所以答案就係 D 啦。咁但係如果你要 log cat， 我哋點樣做咧？咁嗱呢個因為你冇作到數字啊嘛。咁你就要寫翻 R 乘以1加 K 個 percent， 因為你而家 R 增加咗 K percent。咁然後 theta 咧就係1減60%。long cat 就正宗啲，你冇得切，你冇得作數字嘅，就要切未知數。MC 你可以作啲數字咯。咁嗱，咁我接住來我點計咧？接住來其實你啲嘢都係約晒佢嘅，你啲嘢約咗，咁呢個你約咗，咁約晒左邊就1嘅。呢個就1加 K 個 percent， 咁呢個就0.4咁樣啦，40%啦。然後你再除過去咧，就係2.5嚟嘅。你應該正路你都會諗到㗎啦。
一加 k% 等於2.5咧，咁其實呢度即係幾多？呢度其實即係1.5咯。咁我諗你都會答到係 D 嘅。